呢度係 Green Ferry， 咁我等緊車翻屋企，咁但係其實頭先嗰架佢哋走咗啦，因為嗰架係 Limited Express， 咁淨係直接地去到 Flinders Street， 咁我去嗰度做咩鬼？我真係轉75號翻屋企咩？行都唔想行，咁所以又等啦。咁今日翻學咯，啲溫度咧佢哋 up and down 真係起落好大啊！今朝仲係37度，熱到我要熱褲背心咁出門口，瞓都瞓唔到咁嘅樣，其實就冇嘢。咁跟住而家25度左右啦，我諗好凍嘅，夜晚會再凍啲。佢而家仲未落雨，佢話夜啲會落雨，希望落雨前會翻到屋企啦。咁今日上堂啦，佢哋要忙嗰份我完咗嘅 ISRS 啊，佢哋見到我份功課好驚，30幾頁咁樣，30幾40頁咁樣。That's all， 今日就係咁啦，冇咩太特別啊，翻學放學咁樣咯。咁放學陣翻去整啲嘢食就算啦，都唔太餓。頭先我又食咗個 muffin， 因為想飲咖啡，都唔關事。咁總之而家就係咁啦。佢哋話可能有啲人嚟睇屋，咁未知啊。Anyway， 等車翻屋企。拜拜。